我同你講啦，以後啲細蚊仔啊，想食鹽焗雞翼雞腳，再都唔使出街買啦。跟住我呢個方法嚟做，又平又好食得多啊！最緊要自己整啊，乾淨又衛生，食起嚟啊更加之放心啊嘛。嗱，朝早去市場嗰度咧買2斤左右嘅雞翼同埋雞腳，凍水落鑊飛水。嗱咁啊，嗰啲咩殘留啊、血水啊、雜質啊，就可以充分咁啊同佢釋放晒出嚟啦。跟住咧，放呢個薑片同埋淋一圈我哋嘅廣東米酒，辟下腥味。嗱，接住落嚟咧，完全熟透之後就撈出嚟，放入溫水裏面清洗乾淨。嗱，以便將表皮啲污糟邋遢嘢洗乾淨嘅。喺個大碗裏頭打入2個我啱生嘅蛋，嗱，攪拌均勻備用。我每日咧都會喺度分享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可唔可以俾翻個小紅心鼓勵支持下我咧？真係唔該晒大家先啦噃。跟住咧，準備一個砂煲，嗱，倒入1半清水，嗱，一陣咧可以浸過嗰啲雞翼雞腳就得噶啦。好食嘅關鍵咧就係放2包呢個5指毛桃鹽焗粉，佢係我哋酒樓大師傅用5指毛桃研磨成粉調配出嚟俾你嘅。呢一個咧就係焗呢一個雞翼雞腳咁鹹香入味嘅關鍵啦。我食過好多間就都係呢個至正啊！我將佢放喺我主頁櫥窗裏頭啦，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去睇下嘅。如果話屋企裏面有黃梔子嘅咧，就可以放幾粒黃梔子落去，咁你整出嚟嘅顏色咧就會更加之靚仔噶啦。等啲水滾咗之後，嗱，再放呢個雞翼落去煮20分鐘。因為雞腳咧就比較易煮爛嘅，所以我哋雞腳後面再放，先放雞翼。嗱，煮到個雞翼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再放雞腳落去煮2-3分鐘就得噶啦。跟住熄火，嗱，冚翻個蓋，浸佢2個鐘，浸到入味為止。咁樣整嘅一個鹽焗雞翼雞腳嘅顏色真係同出面嗰啲賣100幾蚊一斤嘅一模一樣啊！嗱，食起嚟咧皮脆肉滑，真係越嚼越香，骨頭都入晒味嘅。嗱，我哋一次食唔晒嘅話，就可以放喺冰箱裏頭，用保鮮冷藏都 OK 嘅。嗱，學識嘅話咧，你哋都快啲收藏起嚟，自己整俾屋企人試下啦喂。